咁我哋講咁多舊戲，講下啲新戲。係啦，最近大家都睇咗呢幾套新戲啦。碎片啦，佢3套。係啦，大魔術師啊，呢個我香港喜上加喜啊，逆戰啊，八星抱起咁樣，或者阿 William 你呢幾部都睇晒，你可以講下。我呢幾日就為咗呢個節目都睇晒嘅3套，都無可奈何。之前嗰幾年我都冇睇㗎啦。3套嚟講，我覺得八星抱起竟然係最好睇㗎啦。即係去年嘅最強喜事我都唔係太中意，我都麻麻地。麻麻地啦，覺得。咁八星抱起估唔到係阿黃老闆同阿陳定嘉阿歡咧，佢哋都玩到咧一啲即係幾自然同埋幾生活化笑料啦。佢哋都好似白明哥終於就追女仔啦，今次做人阿爸，咁就失敗阿爸啦，咁樣就一啲溫情，跟住就係啦。咁就我最中意嗰條線都係阿甄子丹做嘅過氣歌手啦，同埋阿吳君如啊，咁樣係啦一齊即係互相扶持可以一睇嘅。咁另外嗰2部咧就逆戰咧，我就覺得阿林超賢因為唔熟馬來西亞同約旦咧，咁就玩得就麻麻地，就有啲亂咯，我覺得。出咗本土就唔得啊，即係啲導演都係有我水土不服嘅問題。係咯，咁如果另外仲有一部咧，我香港喜上加喜咧，其實就唔好想提嗰套，因為實在就太差啦，真係唔好意思啊，志偉哥真係，所以我以前都好中意你，但係真係唔係好頂得順。唔係套套都好嘅，佢就可能真係趕得滯啦，佢好多橋就好多可能真係我哋睇過咁多年嗰啲咧，就知道佢好多都係抄下星爺啊或者啲舊片嘅橋啦，就同埋好亂啊！哇，成套嘢佢又想玩溫情啦，又想搞笑，但其實套套都差唔多，同之前我香港啊或者係呢個72家租客都係想同舟共濟啊，即係一家人咁樣。但係今次就真係太亂啦，我覺得就唔係咁好。可能下次再開嘅時候要諗清楚先得喎，真係咁樣。咁如果大魔術師咧，即係呢套你都有睇過？有睇。我就覺得個尾就爭啲，其實個前邊都 OK 嘅。爾冬陞導演我其實好中意嘅，不過就佢今次去咗大陸拍咧，就今次就其實個成績就爭咗少少。因為咧都係嗰個問題，就可能對於個題材就唔熟悉，又唔知點拍。咁如果你咁四正咁拍開電視劇，咁又想喜劇，但係又拍得咁死板嘅話咧，我又覺得好似有點兩頭唔到岸。我又覺得有少少兩頭唔到岸。咁演員方面，我又覺得周迅冇乜表現啦，好似爭啲。係咯，爭啲啦，皮膚又好似好乾咁樣，好似化妝嗰度可以執翻正少少啊，韋督斯啊，劉青雲都還好，一路好嘢啦。係啦，不過都係比較拘謹。係啦，即係距離佢最奔放嘅時候咧，我睇佢做嗰啲，見到靚女就嗰啲鹹濕樣嗰啲就正啦，嗰啲得戚樣啊，即係佢係最擅長都係做啲好似技安嘅角色㗎嘛。阿偉仔都係星際酒店嘅廣告咁啦，咪咪嘴笑手足片酬咁啦。張賢唔算好有演技。阿偉仔就都好靚仔，不過老實講，即係 fans 一定要睇啦。鬥智，但係又唔知想點咧。唔知想點，好似都唔係咁有智慧係嘛？都好似想玩搞笑，但係又唔夠盡啦。係啦，咁咯，咁變咗就係咯，即係只能夠話嗰個製作水平都幾高，但係就即係個內容又唔得深刻咁咯。而家嘅電影都有啲咁嘅問題，係咯，希望嚟緊啲戲會好啲啦，真係。我記得黃老闆都有啲進步，都希望佢出年幾套都有啲進步咧。可以揾下，學你話上次頭先話齋都揾啲唔同嘅導演可能夾。其實係啊，因為譬如話好似之前佢2年前揾谷德超開呢個《家有喜事2009》咁樣，都係幾 refresh 㗎。咁再之後又陳定嘉啊、邱禮濤，可能試下揾其他導演拍，不過唔好揾葉偉信，即係開心科魔法大家有眼睇嘅，即係都唔係咁好啊都。咁我覺得唔好嘥咗佢啦。我睇翻呢個八星抱，因為冇睇開心魔法，我記得吳千語都 OK，不過係咪你話似陳嘉玲啊？唔係佢好似陳嘉玲嘅少少陳嘉玲，我唔知有冇網友同意啊？大家可以俾啲意見咁呢樣嘢。其實我覺得佢都幾嗰個形象都幾好，我覺得佢就可以真係可以有潛質，我覺得吳千語。每一集都會講一套我哋好心水嘅電影。咁今次第一集我哋會講啲咩？我哋可以講下我哋細個好中意嘅啦，僵屍先生。林正英九叔。呢套戲即係我諗對好多人嚟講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港產片型僵屍類型嘅一個好成熟嘅作品。自此之後就一路拉落去啦。其實我哋可以傾下點當時點會有到咁嘅戲咧？因為82年咧，有金寶大哥佢又搞一啲鬼打鬼人啦，打鬼嗰啲啦，再引申到去僵屍先生啦，我諗就係啦。好似話聽佢哋好似話阿志偉哥佢哋係喺飛機度讀過。係啊，有一年曾志偉先生就係呢個香港電影節嘅焦點影人啦咁樣，咁就
喺佢個訪問入邊，佢就提過就係話80年代頭咁點解會策劃殭屍先生呢部戲咧？就係因為喺佢睇鬼打鬼嘅時間咧，佢就留意到係中間屍變嗰一場咧，即係係啦馬家祠堂嗰度咧，咁就係個反應好好，咁就同阿大哥傾，乜搞部真係殭屍，成部都係殭屍，得唔得咧？因為嗰陣時係佢哋一齊去日本睇福星高照景嘅時候咧，就係喺飛機上就同阿大哥就同阿黃炳耀我唔記得咗有冇提過司徒卓漢，係啦，就係幾個人咧，就係喺個航機上咧就傾分場，就係開始就將嗰個殭屍先生嘅故事咧就即係形象化咁樣就成咗形。但個故事其實好得意嘅，因為我哋喺香港嘅公共圖書館都見到咧，有個本殭屍先生嘅原裝嘅小説，嗰本嘅小説出先啦，定係嗰套戲嘅大橋出先？係啦，呢個就另外一樣嘢，因為咧殭屍先生嘅其中一個編劇就黃英啦，係啦，黃英先生啦，黃英先生就係一個好重要嘅武俠小説嘅小説家啦，沈正依啦，佢就寫過一部叫做《殭屍先生》嘅小説咁樣。其實呢個先後咧，可能就大家幫手去睇翻，究竟係有雞先定有蛋先啊咁樣。咁但係其實就殭屍先生咧，都係一個黃英先生嘅創作嚟嘅。演員嗰度咧，成套戲嘅卡士咧其實好強嘅，咁就係最強嗰個咧，其實就係啱啱已故嘅我哋好中意嘅許冠英先生，係啊，就係做呢個彭才啦。因為許冠英嗰陣時應該係嘉禾 exclusive 嘅藝人啦，咁啊掛頭牌竟然係佢咯，係啦，就再之後啫就已經係數到落去，反而係李彩鳳。李彩鳳嗰陣時就係嘉禾公司嘅女藝人。咁係啦，蜀山啊嗰堆係咯，咁所以變咗就都嗰陣時未變打女喎，未變打女喎嗰陣時。咁就反而咧，大家最中意嘅林正英先生咧，當陣時就係當係配角。配角嘅啫，其實。當係配角。最出就係佢咯，係啊，跟住仲有另外一個配角就係劉南光啦。咁但係其實原來佢好得意喎，原來佢係做副隊出身嘅喎，副隊製片出身嘅喎，咁突然間就風水輪流轉就變咗演員。係啦，大家喺啲新藝城啊，或者喺啲舊嘅電影度，可能都見到佢一啲佢嘅名啊，或者係喺佢都見到佢做茄喱啡啊，一啲嘅角色咁樣。其實嗰時就係啱啱邵氏嗰度過嚟咧，做黃小鳳啦，破電鴛鴦嗰年就啱。係啦，佢就唔係話邵氏出嚟嘅，但係佢即係其實嗰陣時好似就係話小鳳姐就係model 嚟嘅，model 之後就變咗演員咁樣咯。咁就佢演嘅角色咧都係一啲癲癲喪喪嗰啲嘛，平安夜啊嗰啲啊，真係都係古怪怪啲角色。佢哋都拍過一啲豔鬼發狂嗰啲鬼戲，不過就冇呢套咁出啊。冇呢套咁出啊，係啦，呢套就即係其實佢嘅樣好現代嘅，但係佢當佢做一啲咁冷豔角色時候咧，其實都係好即係 cast 得好好。我覺得呢套戲啊，即係佢選角啊各樣都係 cast 得好。其實仲有一個演員喎，唔能夠唔提喎，大家可能唔知，咦原來有佢份㗎。華哥係啦。元華飾演邊個咧？就係嗰隻僵屍啊！任老太爺啦，就係飾演殭屍先生就係嗰隻，因為佢兼任咧，唔知道。我細個睇咗都唔知嘅，睇到點解元華做嘅？其實咧就有一個鏡頭嘅，當啱開棺嘅時候見到嗰個係元華嚟嘅，即係其實呢個戲當陣時咧係諗住係食本嘅。係啦，但係點知咧，哇犀利啦！爆大冷盤，因為點解咧？就係睇午夜場嘅時候已經知道點解。係啦，呢個好似都係阿志偉哥講嘅，啲人一去到停止呼吸已經係發癲嘅，好多嗰啲又掌聲又笑又驚嗰啲嘅，覺得掂㗎。咁嗰陣時個香港票房咧2000萬，係好出奇嘅。台灣仲犀利，1億新台幣，哇好誇張嗰陣時成個，所以搞到咧之後咧就係成個台灣都係咧有殭屍熱潮，其實成個亞洲都有嗰陣時。你覺得殭屍先生好睇嘅地方係點？佢成功之處就係佢嗰個好多個人物啊，好犀利佢個好似阿林正英嗰個師傅啦，有少少佢哋好似三兄弟嗰種嘅，即係阿錢小豪好似許冠傑咁啦，林正英就好似許冠文嗰個陰濕啲個少少似嗰種關係。一個小氣嘅老闆就帶住兩個即係唔成才嘅員工，係啊，一個就好新手，成日想要威，一個就好蠢好戇居咁樣。其實都係呢啲類似嘅公式，因為咁樣先夠過癮。係啦，先過。張先生成功嘅地方，佢有好多影評都講佢係將人嗰個好無奈啊嗰種，即係好似阿許冠英啊，即係佢就嚟變殭屍啊，係啦，但係佢又唔想啊。陳其先生講嘅，即係佢變咗殭屍之後啦，咁佢見到阿錢小豪話阿文才唔好啊，佢自己唔想，但係佢又要
又好想咬啊！係啊係啊係啊！嗰啲表情咧，阿許冠英又做得好好。係啊係啊！阿黃小鳳嗰啲又係亦都係啦。即係停止呼吸呢啲係一啲置諸死地而後生。好多嗰啲絕橋咯，即係好似暫時停止呼吸啦，跟住墨斗線啊，跟住全部僵屍片之後全部都用。set up 咗一個僵屍片嘅一個遊戲規則。係啦，自此之後就係啦，就好似阿威人話齋，全部都係要停止呼吸啊，墨斗線啊，即係再冇其他再新啲嘅嘢啦，可能再遲啲後面嗰啲嘢已經係。